上回提要我哋呢一個3日2夜嘅行程，目的地就係去大鵬灣。第一站我哋去咗龍崗區嗰度停留咗1日，而今日就帶大家由龍崗區出發去大鵬灣啦。Let's go！ Hi， 我哋依家就 check out 完，跟住就食少少嘢，就準備坐長途巴士去大鵬灣啦。大鵬灣裏面又有啲乜嘢睇？點解成日都咁多人嘅呢？有啲咩咁特別？不過呢，可以講大鵬灣其實係超大嘅。咁呢，我喺小紅書見到有一啲好靚嘅美景啊，咩一格格嘅纜車呢，其實今次應該去唔到。我喺另外一邊，咁我睇下另外一邊有啲咩特別嘢，或者有啲咩都值得睇，唔係淨係人人成個小紅書都淨係拍嗰啲呢。咁你都要去噶嘛，咁我睇下大鵬灣另外一邊有啲咩都值得去嘅好去處啊！過完呢條馬路一直行就係巴士站啦。我開頭呢以為係搭嗰啲長途巴士係會嗰啲旅遊巴舒服嗰啲，點知原來呢搭2個小時車程嘅巴士呢都係平時嗰隻大巴嚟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啦，我哋依家呢就會去搭833呢一架車嘅。就係呢一架啦，係喺平時嗰啲巴士站嗰度等嘅啫。而家喺呢一度833，咁我哋就會搭去南澳辦事處。呢個車程咧就足足成2個鐘嘅。呢一程個幾2個鐘嘅車，竟然只係2蚊車錢，我真係難以置信。係咪搭錯車啊？我真係唔知呢一個係咩構造。落車先再睇下幾多錢。坐咗成個幾鐘頭車啦，本身坐2個鐘頭嘅，因為我哋臨時改咗個地方，諗住近去酒店，然後放低啲嘢先至再去嗰個目的地。所以我哋依家就喺呢個大鵬中心站嘅車先，再轉一架車去我哋嘅住宿。我哋今晚嘅住宿就唔係酒店，係一個客棧嚟嘅，差唔多2個鐘嘅車程裏面啦。跟住突然之間呢，有一個黐線佬，跟住呢，佢係會發出奇怪嘅聲音啦，同埋一啲令人驚嚇嘅動作啦。咁跟住呢，本身呢坐喺車頭嗰啲乘客呢都去到車尾啦，跟住變咗個車尾好逼，跟住車頭0個人啦，好搞笑。咁後來呢架車真係唔掂啦，越嚟越多人企滿晒成架車之後，佢又好似正常翻唔少。都唔記得同大家講，頭先上車時候咪話2蚊，跟住搭咗咁耐嘅。後來呢，原來佢落車嘅時候都要刷多次卡嘅，咁就收咗5個9咯。點都好啦，呢一程車我都覺得係超抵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會坐 M471 或者 M453 呢架巴士去大鵬鎖城站，跟住就好近我哋嘅住宿位置。今日都攞晒啲時間嚟坐車，不過如果你要去啲咁遠嘅地方，都預咗係要坐咁遠車噶啦。咁呢一個都係最平最睇點樣轉車嘅方法咯。坐咗10零分鐘車，呢一度就係大鵬鎖城啦。其實呢一度係一個古老嘅城村，仲係文物保護嘅地方添。喺呢一啲假期嘅期間，大鵬鎖城全部都泊滿晒車，到處都係人啊！依家就揾我哋嘅客棧啦，呢一套呢就比較少酒店啦，多數都係呢啲咁樣嘅住所。呢度都有好多民宿啊，睇下呢啲。你睇呢間有民宿認證添喎，呢間幾靚，摩洛哥風。你睇呢啲。其實呢度都好多特色唔同噶，同大家逛下呢一度都幾多特色嘅民宿可以選擇噶。帶大家行下我今次選擇呢一間民宿先，有關嘅資料都會放喺資訊欄嗰度。咁呢一度 book 嘅時候真係要留意一下啦，因為呢 book 呢一啲民宿嘅時候呢，同之前介紹嗰啲酒店係唔同。如果你預訂咗之後取消嘅話呢，係要俾手續費，要俾翻錢噶，冇得免費取消噶，所以你哋要留意翻啦。
啱啱嚟咗呢一度啦，去 check in 嘅時候呢，佢好好啦，佢話會 upgrade 我哋去另外一間房，因為佢話我哋原本 book 嗰間呢就比較細。跟住我哋問佢有冇浴缸，跟住原來浴缸嗰間應該係細啲嘅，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冇所謂啦，沖咩都最緊要就係唔好好似即係尋日嗰間咁樣搞到成地都係水啊，跟住又冇毛巾啊嗰啲咁樣。我等一陣再睇下 room tour 俾大家睇，因為呢。佢都唔知執好房未，佢而家上咗去睇執好房未。依家上網睇到佢嗰個房間個空缺情況咧都多嘅，但係都盡早 book 啦，咁可以 book 到你自己心頭好啊嘛。就係呢一個啦，依家就係咁樣上2樓啦。大家如果嚟嘅時候真係冇大劫，如果唔係有排抽啊，有陣香味，還可以好過上次香蕉。呢一間民宿一晚咧就388蚊一間房，咁我就睇下同大家 room tour 下先。咁我哋由呢度開始啦，呢個門口啦，一入門口呢就係廁所啦。咁廁所呢個地下都係有啲濕濕地喎，原因因為呢一度呢其實都係冇簾嘅，所以你沖涼嘅時候呢，基本上你應該係個馬桶同個地下都會濕晒嘅。咁呢一度就有風筒啦，呢個我唔開，我應該都知啦。咁但係呢都有拖鞋嘅，拖鞋都係即係膠拖鞋同埋着喺房嗰啲拖鞋啦。但係唯一一樣嘢要留意嘅呢，就係佢都係冇呢一個毛巾嘅，佢個毛巾呢，又係呢啲一次性浴巾。Oh my god！ 不過呢，床上面呢一度呢，佢都有一條，我諗可以抹頭髮嘅毛巾，呢個 size 咯，你都可以抹身嘅其實。咁睇下你有咩用啦，都好過冇咯，可以抹身或者抹咩，但係呢一個真係 not good。咁另外咧，呢一度咧，大家要留意翻，所有插頭咧都係冇 USB 嘅。咁如果你哋嚟嘅時候，你真係一定要帶個插頭。我今次就係冇帶到，我插頭，我而家都唔知點。呢度咧有個神奇之處就係張床隔離不到幾米就有個浴缸，但係其實咧我都冇諗住浸浴缸啦，因為佢實在太近張床，同埋費事整濕咗，同埋其實我唔知呢個係咪裝飾，因為上次咧你浸浴嘅時候咧，你去水佢會有一個渠，會漏啲水出去㗎嘛，流走啲水啊嘛。咁其實我唔知佢好似駁咗條管流啲水出去，因為上次咧係就咁流落個地下度，跟住就等佢乾咁樣嘅。上次香蕉嗰間咧係啦，香蕉酒店。咁今次呢間我唔清楚啦，係咪啦？呢度啦都好好啊，呢度都有張台仔擺嘢啊，同埋食嘢啦，咁都。細細地，但係都唔錯嘅，幾好嘅。咁記得大家就帶呢一個電掣啊、插蘇啦。如果唔係真係唔掂當，陣間出去睇下有冇得賣先。設計上咧，呢一度就 raw 啲，就用磚頭整嘅。呢一度都有少少嘅心意，放咗一啲花嘅擺設喺度。話說咧，我哋本身咪坐2個鐘頭車嘅，諗住坐到去嗰個站，跟住落車再嚟呢一度啦。咁後來我哋換咗另外一個方式啦，就係中途有一個大鵬中心站落咗之後，就轉另外一架車坐10分鐘就嚟到呢個客棧。啱啱咧，我哋都打點完一切啦，出嚟依家行下嘅時候，頭先同我哋同一個大巴嘅其中2個乘客，佢哋依家先至到咯，真係好耐啊，爭好遠啊，真係。我都仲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呢一個老闆娘咧超好人喎。咁首先佢係識講廣東話先啦，然後咧佢嘅態度係好好啦，跟住佢自己 upgrade 我哋一間房啦，跟住頭先咧我發現咗間房裏面咧係冇，我因為就得一條 USB 插頭線啦，成間房咧係冇 USB 插頭，跟住我就落去問佢，請問你有冇多個插頭啊咁樣啦，咁跟住咧佢話，唉，其實咧我成間鋪頭得1個插頭嘅咋，你等等啦，我睇下有冇啦，我俾你。跟住後來佢就俾咗1個我啦，佢超好人啊，真係。咁咧頭先我有喺度睇蝦，睇佢啲蟹仔啦，俾佢發現咗喺度睇嗰啲蟹仔啦。咁跟住然後咧佢就話俾我聽邊度朝頭早有得捉嗰啲蟹仔咁樣啦。咁可能佢見到我城市人係未見過呢啲嘢啦。咁跟住好搞笑，佢都叫我望下先咁樣。我注埋今晚我再話俾大家聽點樣啦。咁依家暫時我覺得老闆娘同埋客棧都俾我一種良好嘅感覺嘅。咁啊，睇下再住落去睇埋佢嘅配套設備，再同大家傾下啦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咧就由客棧出面咧就開始亂逛啦。咁我都唔知道有啲咩睇嘅。呢度咧全部都係食一啲海鮮啊，食一啲唔同嘅
你好似有啲長洲 feel 呢度。咁呢度因為都係近海啦，所以佢就會多咗好多海鮮啦。你睇下，哇！我覺得一家人嚟或一班人嚟咧都唔錯啊！呢啲可以嗌下。如果兩個人嚟講咧，咁就爭啲啦，真係食唔到咁多啊！行過呢一個大樹咖啡之後，就嚟到城門啦。呢度完全係拍古裝片嗰啲地方啊，充滿咗文化古代嘅氣息。呢一度咧，除咗有食嘅啦，仲有手信店啊，賣一啲自家製嘅產品，仲有一啲咧係租啲服飾俾人哋影相打卡咁樣嘅鋪頭。佢咧呢一度真係大到四方八面啦，真係行到我都唔知點行啊，係亂咁行咁樣嘅咋。原來調翻轉頭睇呢度叫做佐堂柱遺址呢一個。呢度嗰啲鋪頭嗰啲人咧，都係講廣東話嘅喎，都覺得幾好添喎。冇理由因為我哋旅客區佢學廣東話嘅話，我覺得本身係識講廣東話咯。呢啲人，就喺呢度有一啲手信、花生糖。呢一度咧有好多服裝可以俾人租借，然後喺度打卡拍照啦。嗰度又有仙子啦，睇下嗰度幾靚。話說我見到呢個樣好好飲啦，加上依家天氣又熱啦，跟住我就買咗。跟住但係佢個樣係咁樣咯。我試下熬勻佢先。都做唔到嗰個效果吧？嗰個黃色佢冇咯，佢係透明咯，有啲失望啊！依家我好少買呢啲嘢飲噶嘛，我俾佢個樣吸引咗。我本身話如果我平時咧係會揀呢一啲咯，不過我諗住打下卡咁樣靚靚咁樣，但係唔得啦，今次真係失望。飲下先。甜嘅，都幾好飲嘅，但係唔推介咯。好啦，依家行返出去準備去食飯嘅地方，因為冇得訂位，所以都係決定早少少去攞位啦。坐咗大概3-4個字嘅車程之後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餐廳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去到食咗一半之後咧，先發覺原來我哋去錯咗餐廳啊！雖然咧呢一間就冇本身嗰間咁靚，但呢一度都有佢嘅優勝啊，有佢嘅優點，其實都幾舒服嘅。呢度上面係住宿，下面就係一間餐廳。如果對呢一間餐廳有興趣嘅話咧，我都會將啲資料寫落去下面描述欄嗰度。我依家咧就食咗第一輪啦，咁跟住我試咗個菠蘿炒飯啦。個菠蘿炒飯咧就勁多餸咯，同香港比起，香港其實係得幾粒菠蘿，跟住然後有啲花生啊，有啲腰果啊嗰啲物體啦。咁但係呢一度係滿滿的咯，你每一啖都係食到菠蘿啦，跟住佢啲餸啦、蟹柳啦嗰啲咁樣。咁跟住個薯角就正正常常啦，即係冇話好食唔好食啦，但係脆啦，咁佢都熱辣辣嘅 OK 嘅。咁個牛扒咧，我哋就嗌咗 M4 和牛。咁嚟到咧，其實佢應該醃咗啦，醃到有啲腍到有啲似牛柳嗰個物體。我哋叫佢7成熟嘅。咁但係佢嚟到嘅時候應該係全熟啦，因為一啲血都冇，一啲紅色都冇。但係咬落去一啲都唔緊，因為佢可能已經攋咗好耐啦。咁你問我味道如何都可以嘅，好食嘅。但係我覺得可以再生少少就會好啲咯。因為呢度冇得網上 book 噶嘛，咁要 walk in 入嚟，咁我哋都好擔心會爆滿，所以我哋依家6點鐘就開始要食嘢啦。咁依家 so far 睇下先，依家6點半啦，暫時都唔係好多人。咁我懷疑大部分都係樓上嘅住客，佢哋即係放低咗行李就落嚟呢度享受下 chill 下咁樣啦。咁真正食晚飯嘅只有我哋呢一台人咯。食完飯仲可以欣賞埋夕陽添啊！依家行完街食完嘢啦，咁決定臨尾就
食個糖水作結，咁我哋就入翻去嗰個大鵬古城嗰度睇下夜晚有啲咩行，有啲咩食啦。咁依家就啱啱揀咗一間糖水鋪，佢話唔收現金咯開頭，跟住我啱啱好又唔使去找，跟住我就攞一啲現金出嚟，我終於可以用銀包嘅現金嚟找數啦。呢度就係夜晚嘅古城啦。其實都五光十色嘅喎，開頭以為咧夜晚會閂門，但係原來唔會咯，仲係咁多人，同埋間間鋪頭都開晒，燈火通明咁樣。呢度都幾多嘢食㗎，不過如果大家想坐低食嘢就冇咧，都係呢啲街邊檔啦。大家攞住1桶2桶嘅竹籤喺度食嘢，你睇下都可以食完飯嚟呢度行下，冇咁熱嘅，呢一度都幾舒服。早晨啊，各位！依家就一個美美嘅 coffee shop 嗰度同大家傾偈啦。咁因為我哋 check out 咗啦，咁所以咧我都講下尋晚我哋呢一個住宿嘅體驗啦。咁其實咧佢啲窗係冇閂實，有一個蚊網，因為有蚊網隔住個窗啦。咁嗰個蚊網黐實咗就我哋嗰間房啦就冇得閂嘢，咁會漏咗啲罅出嚟。呢個都唔係一個影響啦，即係對於你落咗窗簾之後，咁但係到咗朝頭早咧就超級應聲啦，因為外面啲人開始可能吹頭啦，準備早餐啊，行嚟行去啊嗰啲咧，咁就會有一啲騷擾啦。咁另外就係沖涼嗰度啦，沖涼嗰度咧其實佢啲水咧偏熱嘅，好難較凍咁樣啦。可能呢一個我唔知係我間房定係其他人都係咁啦。咁就呢個要注意翻啦，咁可能個水溫嗰度就難較啲嘅。咁另外都係啦，沖完涼個地下濕晒啦，咁自己可能可以嘅話就帶定一啲冇用嘅布或者點樣就鋪咗個地下，咁就防止小心地滑同埋跣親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尋日瞓下覺咧，就留意到咧，我哋間房嗰張床下面咧，原來係嗰啲 APA 嗰啲咧，嗰啲酒店係可以藏一個人裡面，跟住我哋自己就疑神疑鬼，跟住就開始裝下床下底有冇其他人喺度啦。咁啊，當然係冇啦。咁呢一個係我哋自己突然間思覺失調咁樣啦。咁安全嘅冇問題嘅，佢唔係喺一啲好鬧市嘅民宿啦。咁所以咧又唔算好嘈喎 ，OK 喎。我都冇話推唔推介，因為除咗呢一度之後，佢成條街都係民宿，都係呢一啲。我行過咧都有好多間好靚，我嗰間唔係特別靚嘅，咁你哋可以自己自行判斷一下。但係如果你哋都冇乜特別 idea 嘅，想穩陣啲嘅，咁你哋就可以留意下我呢一間啦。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如果中意呢一啲類型嘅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下條片見。